OK。嚇唔係坐你隻船咩？我哋之前幾次完全都冇問完，但我睇下跟人哋去睇下有冇邊個點有。因為我哋自己唔識啊嘛，唔識喺邊個位置。你唔叫人哋，跟住喺你架船度揸嘅咩？啊！你又啱喎，調翻。請人哋過嚟揸你。你今日冇團，可唔可以？傳說山頂嘅怪獸。邊度山頂？我山頂咯。有好多個山頂嘅喎。山上嗰啲咩鬼？上唔知係咩怪獸。OK。唔知山上有咩怪獸。